今期啊，就帶大家過嚟睇我哋惠州大亞灣西區嘅呢個屋苑啦。咁依家呢個屋苑嘅話咧，首期係2萬蚊，而且係大裝修，仲送埋契稅，仲有就係咧送埋一個家電大禮包，首期2萬蚊就得啦。而且佢呢個家電大禮包咧係可以折現俾翻我哋業主嘅，折現嘅話咧係2到3萬蚊吓。咁佢呢個屋苑嘅話咧，首期先得個2萬蚊，咁折現之後咧就相當於我哋買呢個屋苑嘅話咧係零首期啊，零首期就可以拎得一套啦。而且嘅話咧，佢係周邊嘅呢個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好似我依家企嘅呢個位置咧，係一個4星級酒樓樓下啦。相信咧好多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應該都有住過呢個酒店嘅，係嘛？咁對於就係過去我哋萬達廣場啊，過去都係非常之近嘅。加上我哋如果係想坐高鐵翻去我哋香港嘅話咧，到我哋惠陽站咧，如果係搭巴士啊，都係要半個鐘差唔多可以到噶啦。如果係我哋打車揸車就快啲啦，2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依家佢呢個樓盤嘅贈送面積啊係非常高噶。例如我哋一個2房嘅話咧，81方係嘛？但係佢嘅贈送面積加埋嘅話，實際我哋使用面積可以達到95方。咁我依家就可以先過去睇下佢呢個小區呢個屋苑嘅單位嘅示範單位究竟有幾咁四正啦。OK， 跟住鏡頭過去。OK 啦，咁我依家我哋咪上咗嚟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可以睇得到我哋呢個屋苑嘅呢個綠化小區啊，各方面嘅設計啊，而且佢嘅整潔乾淨嘅程度啊，足以證明佢呢個樓盤嘅物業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且佢嘅設計咧係好有我哋呢個自然景觀嘅園林嘅一個景觀吓，所以睇上去住喺呢度舒服，而且好多我哋呢啲雀仔喺度生活嘅。所以話佢呢個嘅空氣質量係非常之唔錯吓。咁包括我哋呢個依家睇嘅呢個係2房單位啦，佢呢個客廳闊度啊係有成3.2米咁嘅，3.2米闊度，同埋我哋呢個餐廳係一樣咁闊㗎吓，同寬啊嘛。咁呢個係2個休息區啦，咁呢個係主人房啦。咁贈送面積咧就同大家講下，好似我哋呢個房間咁啊，即係擺床呢個位置咧。因為佢佈建係花園啊嘛，所以佢送1半嘅面積嘅，係嘛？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廚房啦，係開放式嘅。咁好似好多呢啲比較老土一啲嘅示範單位啦，佢係咁樣嘅嚇，呢部一埲牆嘅，唔係開放式嘅，等下做一個門喺度。但係呢個開放式又缺點就係咩咧？我哋煮飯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煙氣啊，會飄去客廳房間度啦。但係咧，我哋有個強力嘅吸引機嘅話，就唔會有呢個影響。冰箱位各方面都係預留好嘅。佢呢度係大裝修嘅嚇，大裝修交樓嘅。除咗可以喐嘅家具，其他嘅嘢咧都係有嘅嚇。咁包括呢個位置咧，佢係佈建咗一個花園陽台，係嘛？可以做我哋一個書房啊，或者係放雜物嘅地方啊，都係好 OK，夠實用。都係一樣送1半嘅面積，送1半嘅面積。咁出到嚟啦，呢個戶型嘅話，佢呢邊有一個角落位嚇，咁嘅角落位咧可以放鞋櫃嚇，放鞋櫃嘅。咁呢個2房單位基本上睇晒啦。咁我哋再睇下隔離嗰個4房嘅南北通，嗰個就好方正、好四正。呢個4房嘅單位咧，就贈送嘅面積咧更加多啦，佢係104方嘅。但係實質上佢咧使用面積咧唔止嘅喎，有成120方嘅。咁所以話咧入門口嗱呢個房間係咪？佢實質上佢係贈送1半面積嚇，因為佢佈建係花園嘅，送1半嘅面積。咁包括我哋呢個廚房啦，都係一樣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所以我哋入門口就唔會話睇上去好逼嚇，即係好闊落嘅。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景觀，呢個就花園啦。小區有內部花園，而且佢嘅樓間距啊，佢呢個小區嘅所有樓間距最低最近都係唔會話低過25米嘅。咁包括我哋而家睇呢個戶型過去嘅話，都有成100零米喎，係嘛？所以佢嘅採光啊、通風各方面係唔使去擔憂呢個問題啦。咁仲有呢個大戶型嘅客廳嘅，佢呢個開間闊度係有成4米嚇，喺度跳舞跳廣場舞都冇問題。咁另外呢個陽台咧，一樣睇我哋呢個花園，係嘛？所以景觀就毋庸置疑啦。係，最尾又講下啦，佢目前啊，即係首期咧
2萬蚊就可以上車，而且佢呢度係送裝修，係嘛？再送一個契稅，仲送一個家電嘅，係嘛？家電各方面嘅，咁入邊3個休息區啦，3個休息區常規。咁呢個房間咧可以重點同大家介紹下。嗱，好似我哋依家我一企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咧計入一個面積嘅，但係咧上邊呢度啊送嘅係唔算面積嘅，所以可以話咧佢呢個得房率係109%嘅一個得房率。呢度我哋主人套房咧，呢個飄窗都係唔計入呢個面積嘅嚇。嗱，呢個飄窗都係望住我哋呢個花園。咁朝頭早一瞓醒有雀仔叫啦，喺呢度叫你起身。呢度係一個套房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嘅。咁所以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街坊咧，係咪可以 call 我啦，或者評論區留言嘅。咁我係同大家詳細講下呢個位置各方面嘅一啲比較詳細啲嘅嘢啦，係啦。OK 啦，咁到時有需要 call 我啦，記得想了解都 call 我啦。OK，今期就到呢度。